我哋之前拍過一條講關於點樣換呔鈴嘅片啊，相當之受歡迎啊！大家覺得呢個話題相當有趣。今次咧，我哋再進一步深入啲講講車呔嘅知識啊。講起車呔，大家最多討論嘅一件事咧，就係車呔英文究竟係 TIRE 啊，定係 TYRE？ 大家會見到啦，英國書啊，或者受英國影響嘅地區咧，都係用 TYRE 嘅。咁但係其他地區咧，多數都係 TIRE 嘅。基本上大家都公認㗎啦。其實車呔呢個字咧，個來源咧係來自一個英文字 attire，ATTIRE 嘅，即係話咧係幫個轆啊，幫個 wheel 外邊咧着件衫啊嘛。因為幾千年嚟馬車年代一路都係有啲木嘅轆啊，咁好硬啦，又唔襟啊。後來啲人咧想嗰個車轆襟用啲、舒服啲，於是乎咧就喺個車轆個外圍嗰度咧就加啲嘢。最早期可能加啲金屬咧，等佢襟啲啊嘛。後來就會加啲皮革啊，到有咗橡膠之後，加啲橡膠咯，等佢增加摩擦力，舒服啲啊嘛。咁所以咧一致都認為咧，其實個來源咧應該係來自 attire， 所以咧正確咧就應該係 TIRE 嘅。咁自從喺個車轆外邊加咗一層嘢咧，咁車呔咧就開始發展得好快啊。咁其中一個最大嘅突破咧，當然就係充氣式嘅車呔出現啦。有咗充氣式嘅車呔咧，成個乘坐就舒服咗好多嚇，同埋操控性能咧，亦都係改善咗好多。另外一個突破點就係 radial ply 啊。咁乜嘢叫 radial ply 咧？充氣車呔個結構咧，就係佢裏邊有一層內嘅結構，有啲叫做布簾啊，有啲叫 ply 啦。咁外邊就有啲膠。以往嘅做法咧，就呢一層裏邊嘅結構咧，佢就係有好多層唔同嘅膠，裏邊有啲纖維啊、織物啊咁樣咧，就一層一層咁搭上去嘅。後來咧，啲人就覺得咁樣做法咧就唔好啊，就會令到呢度咧係好硬啊。於是乎咧就發明咗一種織嘅方法咧，就係咁樣方法。然之後面頭咧就加啲膠，令到結果係點樣咧？就係成個呔壁咧好軟。咁軟有咩好處咧？嗱，我哋知道咧，想條車呔工作做得好啲咧，個車呔最緊要就緊貼地面啦嚇。咁但係你車呔緊貼地面啫，你個車呔另外一邊咧係接住個轆噶嘛。咁如果你個轆一喐一斜咗，咁啊即係有車呔緊貼唔到地面啦嚇。咁如果我呢個位係軟嘅話咧，咁就好啦。即係話咧，你個車轆有輕微嘅傾斜咧，我呢度咧就可以利用呢度柔軟嘅結構咧，就可以去消化咗呢個傾斜。咁個呔冠啊，個 crown 咧就永遠同地下咧都接觸得咁好啊！因此今時今日咧，絕大部分車呔都係 radial ply 嘅。最早期可能淨係得細車係用 radial ply， 而家嗰啲幾十噸嘅巴士啊、貨車啊，全部都係 radial ply。仲用 cross ply 咧，只係一啲好特殊嘅用途啊，嗰啲越野車啊，或者超重型嗰啲喺建築地盤度用嗰啲咁嘅工地車，先至可能會仲用 cross ply。我哋講翻車呔嘅最主要嘅功能係咩嘢咧？佢有3個嘅。第一就係支撐嘅車重量，尤其是有充氣車呔之後咧，我可以調節嗰個氣壓咧，去令到車呔咧嗰個高度咧輕微咧就有得改變啊，同地下接觸嗰個面積咧個 contact patch 咧亦都有得改變啊。第二個功能咧就係佢提供摩擦力，呢個摩擦力好重要啊，因為我哋架車無論要驅動、加速、減速、轉彎、操控咧，都一定要同地面有足夠摩擦力先至可以達成啊。第三個功能如何咧？就係提供一個舒適性啦，因為咧車呔嗰個柔軟程度嘅變形咧，就可以令到地面嘅凹凸啊、衝擊啊被佢吸收咯。咁車上嗰個乘客咧就可以坐得好舒服啦。一條車呔應該點樣設計咧？嗱，我哋睇睇有乜嘢係會影響條車呔工作，去達到頭先嗰3個功能咧。其中一個咧就係車呔嘅 size， 車呔越闊，佢同地面嘅摩擦越好。呢個咧似乎大家都唔會反對㗎。但係如果你讀過中學物理咧，你又可能有少少疑惑啊，因為中學物理嘅老師同我哋講咧，兩件固體嗰個摩擦力咧就係取決於個摩擦係數同個正壓力。咁兩者乘埋就係個摩擦力㗎啦，同個接觸面積就好似冇乜關係。但係車呔就啱相反喎，係人都知道車呔闊啲，個摩擦力就會大啲咧。咁點樣去解釋呢件事咧？原來咧
車胎個物料咧就同我哋中學認知嗰啲咁簡單嘅固體摩擦係唔一樣嘅。車胎係好軟熟、好腍嘅。我哋知道兩件嘢嘅摩擦係如何形成咧？就係兩個接觸面之間，佢一定係唔係絕對平滑嘅，佢有啲凹凹凸凸嘅。咁兩件凹凹凸凸嘅嘢扣住咧，就會產生一個摩擦。佢背面嗰個物料有幾硬咧，有個粗糙度有幾高咧，就構成一個摩擦係數。但係橡膠嘅摩擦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第一，佢同地面接觸嗰個接觸面咧，仍然係同普通摩擦一樣，都係靠佢嗰個粗糙度啊，互相大家扣住啊，咁而形成咗摩擦嘅。但係第二咧，就係佢裏邊係腍嘅。你可以想像裏邊咧，好似有千萬條小彈弓喺度咁樣。如果你有一個打橫嘅力，譬如係 double 啊、加速啊、轉彎啊，要令到佢突破摩擦力咧，佢差唔多想突破嘅時候咧，佢裏邊嗰千百條小彈弓咧就會產生作用啊，就會拉拉扯扯、拉拉扯扯，佢唔俾你突破嗰個摩擦力。咁你喺外部睇嚟講，你咪即係話，咦，突破唔到喎，即係個摩擦力強咗咯。因此，車胎同地面嘅摩擦力咧，原來係同佢裏邊嗰個物料嘅彈性係有啲關係嘅，即係你裏邊嗰千百條小彈簧係有啲關係。咁我哋如果相同嘅一個車啊，同樣一個車，譬如1噸重嘅車，咁你用4條車胎，每條車胎平均係受250公斤。如果你條胎越窄嘅話咧，即係話佢每一個單位面積所受到個壓力強度咪大咗咯。即係話嗰裏邊嗰千百條小彈簧就壓實咗啦。佢壓實咗之後咧，佢就做唔到嗰個互相拉伸啊，要嚟抵消嗰個橫向拉力嗰個功能。因此咧，橡膠嘅摩擦特性係好奇怪嘅，就係你嗰個負荷啊，你個 loading 垂直 loading 咧 normal load 咧，如果係越大嘅話咧，佢個彈性係數就會越細嘅。個 loading 如果係細嘅話咧，佢個摩擦係數就會大喎。咁因此就可以解釋得到點解闊嘅車胎佢個摩擦係數係會大啲咧？啊，點解闊嘅車胎佢個 traction 會好啲咧？就係因為佢闊就令到佢單位面積所受到個負荷細，而去翻橡膠高摩擦嗰個位度工作。咁呢一個咧係我相信係好多中學生甚至乎大學生咧，一面對車胎摩擦力同我哋普通物理學嘅固體摩擦力嘅分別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有呢個問題嘅。第二樣嘢就係車胎嘅物料咧，亦都會同佢嗰個性能咧係有好大嘅關係嘅。車胎物料咧，佢唔係一種單一嘅物料嚟嘅。大家成日都聽到啊，咩襟棚，就即係裏邊有好多種物料加埋一齊，會因應唔同嘅使用場合啦、需求啦，廠方咧係會調整嗰個襟棚嘅比例。呢個世界上咧就冇絕對完美嘅 formula 嘅。如果你要一條非常之好性能嘅、好絕嘅，咁你又唔好期望條胎咧好襟。如果你有一條胎佢係靜到不得了嘅，行嗰啲粗糙嘅路咧都一啲聲都冇，咁你又唔好期望條胎咧佢嗰個操控性能咧亦會超高。如果有條胎佢嗰個乾地能力非常之強咧，咁你又唔好期望佢個濕地嗰個制動能力或者轉彎能力係相當之強。咁所以咧，永遠都係一個取捨嚟嘅。嗱，我哋試下詳細啲講一講車胎物料係點樣啊？嗱，一講到車胎物料咧，大家都知咧，橡膠啊嘛。嗱，冇錯嘅，車胎咧大部分都係橡膠嚟嘅。咁但係原來橡膠分好多種㗎。咁車胎裏面用嘅橡膠咧，第一種就叫天然橡膠啦，即係喺個樹度割落嚟嗰啲啦嚇。同時咧，車胎亦都會用一啲合成嘅橡膠嘅，包括丁苯橡膠啦，或者係聚丁二烯橡膠啦。咁呢啲唔同嘅橡膠咧，都會有唔同嘅性能。即係譬如天然橡膠咧，佢好正嘅，抗衝擊又好，摩擦力又好。但係天然橡膠咧，佢好容易受太陽嘅紫外線啊，或者空氣中嘅臭氧啊，會令到佢老化。因此我就會加啲合成嘅橡膠。咁呢啲合成嘅橡膠咧，有啲咧佢係好容易產生熱能嘅，令到啲物料嘅溫度升高嘅。另外一啲咧，佢可能係好襟用嘅，咁但係襟用得滯咧，佢又可能會有硬啊。咁但係佢又可能咧，佢嗰個抗老化性能又好好喎。咁因此咧，唔同嘅使用場合，你條胎係要高性能啊，係要襟用啊，係要濕路好啊。廠方咧就會按需要調整呢幾種唔同橡膠嘅比例啦嚇。咁除咗橡膠之外咧，車胎裏邊仲有啲嘢嘅嚇，譬如大家都可以想像得到嘅，車胎黑掹掹，冇錯啦，加咗啲碳粉落去
碳粉嘅功能最主要係要嚟遮擋呢個太陽嘅紫外線，因為太陽紫外線對於嗰啲橡膠咧個影響好大，佢會分解呢啲 polymer 裏邊嗰啲 bonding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啲抗氧化劑啦，一啲黏合劑啦，一啲穩定劑啦，譬如啲 silicon 啊，都好常用嘅，放喺車胎裏邊，令到佢個耐用性同埋穩定性增加。仲會有啲油嘅。嗰啲油咧就係要嚟令到唔同嘅物質，因為裏邊頭先講咧都講咗4-5種嚇，佢點樣容易互相混為一齊咧？如果大家喺 YouTube 片裏面見過啦，橡膠工業咧好得意嘅，佢好似搓麵粉嘅，好似做麵包咁樣，將唔同嘅物料撈埋一齊咧，就跟住係咁搓下。搓麵粉係梗要落啲油啦，一樣嘅，佢係會落啲油落嘅。咁唔同嘅廠家咧，都會用唔同嘅配方嘅油，呢啲亦都係佢哋嘅秘密嚟嘅。大致上就係呢種物料啦，按照唔同嘅需要啦、唔同嘅使用場合啦，廠方就會調節佢嘅配方。呢啲就所謂襟棚啦。影響車胎性能，除咗尺寸、除咗物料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花紋啊。胎紋咧雖然話係每一間廠嘅獨門之秘，但係設計胎紋咧，其實咧都係有啲基本嘅理念嘅。我哋點樣讀懂一條車胎嘅胎紋呢？首先啊，我哋講一講車胎胎紋嘅大分類先嚇。車胎嘅胎紋咧，常見嘅咧就係分成3類啦。第一類咧就係叫做單向花。嗱，單向花咧，顧名思義咧，嗰個車胎工作咧就得一個方向轉嘅啫，唔准轉翻轉頭嘅。咁喺個胎壁邊嗰度咧，有個箭嘴嚇。咁你正面望條車胎咧，你見到啲紋咧，梗係咁樣 V 字形嘅，中間咧係對稱嘅，咁中間可能係一條坑，亦都係一條實心嘅一條膠啦嚇。但係排水槽咧，永遠都係咁樣 V 字形嘅。佢個最大優點咧，就係揈行咗之後咧，碌嗰啲水咧就會向兩邊走，係排水性能係非常之高。咁曾經有段時間好興，但係最近就好似少咗。咁點解會係咁樣咧？就應該係第一咁啊，有更加好或者係更加全面嘅產品出咗嚟啦。第二咧就係呢一種咁樣嘅設計咧，因為單向啊嘛，使用者如果自己做 DIY 調胎咧，你落去都係前後調咗，因為左右調咧嗰條車胎調轉嚟行啊嘛，甚至乎你攞去車房幫你調咧都調唔到喎，你要攞去胎鋪度調喎嚇，咁所以咧個成本就會高咗。咁於是乎久而久之咧，而家只係一啲好專業嘅場合嚇，又或者一啲人咧啲玩家咧，佢對呢方面咧個要求係非常之講究嘅嚇，我一定要單向將嗰個排水做到極致。嗰啲人咧先至會用單向花，一般嘅使用咧就比較少見啦。除咗單向花之外咧，咁啊相對嘅就即係前後轉都得啦嚇。呢一種咁樣前後轉都得嘅花咧，分2種嘅。咁其中一種咧就叫做對稱花。咁對稱花咧，大家喺一啲商用車輛啊，或者一啲比較平民化啲啊、平價啲嘅車胎裏邊咧，都會見得到噶啦。佢嘅好處咧就係你點樣裝都得啦，前後左右裝都係冇分別嘅，亦都冇分內外嘅。咁嗰條胎咧，個胎紋你望落去咧，左同右咧係一樣，係好似嘅。但係咧嗰個角度咧就係啱相反嘅，即係話你望胎其中一條坑咧係向左下角斜落去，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向右上角斜上去嘅。咁咧你當條胎你擰轉咗嘅話咧，就變咗個樣係一樣。咁呢啲就叫做對稱花啦。通常對稱花咧，因為佢用喺一啲比較大眾化、襟用為主嗰個用家度啊，所以你見到嗰啲胎紋咧，通常都係零碎啲啊，唔會話見到一啲好大嚿嘅 block 啊，因為佢唔係追求性能嘅，佢純粹係為咗方便、實用、平價，呢個係對稱花嘅特點。咁另外一種咧就叫做不對稱花，咁而家咧就係非常之流行噶啦。不對稱花咧，佢有一個特點嘅，就係條車胎咧就裝嘅時候咧要分內外嘅，喺胎壁嗰度寫明嗱，呢邊係外邊，嗰邊係裏邊，唔好調轉啦。咁你望個胎紋咧，亦都有分別嘅。佢靠外邊個樣咧，同靠內咧係唔一樣嘅。咁佢設計點解要咁做咧？就係因為我哋轉彎啊、操控嘅時候咧，個車胎嘅外側咧所受嘅負荷啦，個工作量係大啲嘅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個車胎嘅內層結構啊，同埋外邊嘅花紋咧，佢都會因應呢個咁樣嘅工作環境咧，去作唔同嘅設計。咁所以咧，成條車胎咧嗰個工作起上嚟咧就比較合理啲啊，因為外邊我負荷大啲啊，工作量大啲啊，裏邊咧可能傾向軟熟啲啊，令到個車舒服啲啊、靜音啲啊，咁啊平衡咗成個工作狀況。
去了解個胎紋如何影響車胎性能之前咧，有啲基本嘢我哋要識嘅。嗱，首先我哋要知道咧，車胎紋嘅結構咧係有幾個大嘅名稱咧，我哋要知道嘅。啊，首先咧就係叫做 groove 啊，直嘅排水槽啦，亦都有啲係橫嘅排水槽啦。排水槽與排水槽之間真係接觸到地下嗰塊咧，我哋叫做 block。咁喺車胎裏邊咧，我哋一眼立落去咧，我會見到有啲凹落去嘅位，同有啲平嘅掂到地下嘅位啊嘛。咁呢兩個面積嘅比例咧，我哋叫做 void ratio。咁大家唔需要去好深究，喂，我究竟係30% 啊，定係3% 啊？唔需要嘅。你一眼立落去，你見到哇嗰啲凹落去嘅地方好少嘅，咁啊即係話咧呢個車胎接觸地下嗰個接觸面多咯。咁我都估到佢係以高性能為設計方向啦。如果你見到佢凹落去嘅地方係多嘅咁就即係話咧佢係對於排水啊、濕路啊、靜音啊，佢係更加注重咯。咁我哋有個大概嘅 idea， 我哋一立條車胎，大概都估到咩環境啊嘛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見到咧個胎個 shoulder 嗰度咧，嗰啲 block 咧，原來每一個個大細都係唔一樣嘅話，咁佢哋嗰個尺寸咧，我哋就叫做 pitch length 呢個咧就同靜音有關，我哋陣再講。咁另外咧就係你見到有啲車胎咧，佢喺個 block 嗰度中間咧有啲細紋咁嗰啲叫 seat。功能係咩嘢咧？我哋陣間咧慢慢同大家分析啊。我哋學識咗胎紋嘅結構嘅啲基本名稱之後咧，嗱跟住落嚟，我哋睇一睇唔同嘅結構如何影響車胎性能啊。嗱，我哋學識咗車胎胎紋嘅一啲基本知識之後咧，以後我哋去揀胎就有依據咯喎。譬如我想揀一條好靜好舒服嘅車胎，咁去到胎鋪啊或者上網睇 catalog 嘅時候咧，我應該點揾咧？嗱，梗係揾啲細紋多㗎啦。譬如嗰啲 block 裏邊咧，有好多打橫嘅 zip 啊，呢啲都係幫助靜音嘅。又或者咧，我哋見到有啲超靜音嘅胎咧，兩邊嘅 shoulder 啊，嗰啲 block 唔單止係細密，甚至乎咧佢有一條密封線啊，困住晒啲聲，唔俾佢走出嚟。譬如呢條 CC7 咁樣啊，最強調靜音啊。你見到嗰條打直嘅 groove 咧，聲音就喺裏邊跑啊。佢喺個 groove 上高咧係做咗幾粒呢啲咁樣嘅要嚟打亂嗰啲音波嘅設計。咁呢啲一睇就知咧，就係以舒適為主、靜音為主嘅設計。咁但係話我又想舒適啊，但係舒適得嚟，我都想有啲操控喎。咁你應該揀一啲嗰個 block 咧輕輕大翻啲啦。嗱，譬如呢條UC7 咁樣咧，你見到嗰個 block 咧係嗰條坑咧係深啲，個 block 咧輕輕大咗少少，中間咧嗰啲 block 咧仍然係有啲橫攝喺度嘅，即係話咧佢性能係提高咗，但係咧仍然係強調靜音舒服嘅一條胎嚟嘅。仲有啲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嗰度排水槽裏邊有一個紋試管啊 Venturi 個作用咧就係令到啲水流過嗰個位嘅時候咧，佢係加速流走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設計啦。但係總嘅嚟講咧，就係我哋見到呢條車胎，佢有相當多嘅排水槽啦。block 唔算太大 ，block 中間咧亦都有啲 zip。胎肩兩邊個 block 咧，相對於 CC7 嚟講咧，你見到佢係闊啲啦，個槽深啲啦。咁呢啲設計咧，明顯咧就係要嚟提高濕路 cornering 嘅操控嘅。咁即係話佢呢個設計嗰個取向咧，就係仍然係舒適為主，但係性能咧又輕輕高過 CC7。好啦，如果我去揀胎，我想揀條好高性能嘅，咁我應該點揀咧？嗱，而家大家識啦，你肯定咧就走去揾一啲，我個 block 係要好大嘅，同地下接觸面要多嘅。嗱，譬如呢一條 SC7 為例啦，咁你見到個 block 咧好大嘅 block 與 block 之間咧，佢嗰條去水坑咧，佢又唔可以冇嘅，因為冇咧濕路轉彎就有困難。但係佢又唔可以做得太深啊，做得太深咧 block 與 block 之間佢變咗咧有好大嘅變形啊。咁佢點做法咧？佢用一條比較淺啲嘅橫槽，但係佢個切割成一個鑽石形啊，咁令到中間嗰個藏水量係大啲。佢仲有一個比較得意啲嘅設計，就係喺佢嗰個直槽裏邊咧，佢左右兩邊咧係一個護鎖嘅結構喺度嘅。咁當
轉彎嘅時候咧，個胎角受壓咧，咁嗰條槽咧亦都係受壓啦。一收窄咗之後咧，佢咧就裏邊咧兩個護鎖之間就頂住咗。咁你一起油咧，嗰個胎角嗰啲 block 受拉扯變形咧，亦都會少咗。咁所以呢個咧好明顯就係高性能嘅設計嚟嘅。嗱，如果你係追求高性能，但係咧高性能得嚟咧，你又想平衡翻嗰個日用性、舒適性，咁你應該點樣揀胎咧？譬如好似呢個 SC7咧，我哋見到哇，所有嘅 block 咧大大塊咁樣咧，係追求咧非常高性能。咁你可以揀翻一啲咧個 block，佢可能中間會有啲橫攝，咁呢個咧就令到靜音舒適性咧就會提高咗啦。譬如好似呢條 MC7咁樣咧，佢個設計同 SC7係好似嘅，一樣咧，嗰個胎肩咧都係啲好大嘅 block 啦。咁但係你見到佢嗰個橫切嗰個去水坑咧係深咗啦，亦都係 diamond shape 啦。咁你再睇真啲咧，佢嗰個直槽裏邊嗰個 venturi 啊同埋護鎖系統咧，基本上咧同 SC7咧係一樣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都係偏向好高性能之餘咧，佢又兼顧少少舒適性咁樣啦。當然啦，好多人都中意有高性能，但係咧又怕嘈，尤其是而家啲電動車，個車又重啦，扭力又大喎，再加上架車又靜啊嘛，咁如果有胎噪咧，都幾煩惱嚇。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好高性能，咁胎噪在所難免，又點樣算咧？咁胎廠咧都有啲辦法嘅，就譬如好似呢條 SC7 咁樣咧，咁你見到佢咧喺裏邊咧都加咗吸音棉，聲音出咗嚟點算咧？我想辦法將佢盡量 damp down。咁呢一個咧係近年係一個比較流行嘅做法啦，平衡咗性能同埋靜音嘅需求。我哋今日講關於車胎知識進階嘅內容咧就差唔多啦。咁今日咧就好多謝Continental 馬牌嘅朋友咧，就提供咗咁多 sample 俾我做講解啊。其實 Edmond 最近咧都試緊呢條 SC7 喎。咁啊 Edmond 咁中意高性能嘅話咧，我都好期望佢用完之後快啲俾啲 comment 俾我哋大家分享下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今日條片差唔多咯喎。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係有用嘅話咧，仲未 subscribe 我哋嘅話，歡迎 subscribe 我哋啊！有興趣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會員啦。如果唔加入都唔緊要嘅，多啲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啦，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都係好重要㗎。